我禮呢個財神咧，真係比較冷門，冇咩人知嘅喎。好似我俾咗小姐啊，我俾咗你登上一陣間，有韓信啊，係啊，我記得呢個，我記得。你咪得啊？記得，韓信因為記㗎啦，而家記得。點解韓信叫財神咧？因為當兵最緊要士氣，好多時你行軍勞動咧，你好眼瞓、好攰啊啲人，所以韓信咧就發明咗骰仔，同埋仲有一種賭術出嚟嘅兩種嘅，等嗰啲兵士賭錢咧就精神啦。一賭錢真係好撚多人賭幾日幾夜噶嘛，可以喺澳門都係喎，唔撚眼瞓喎。乜變咗咧就要嚟維持士氣嘅。哦。咁啊變咗而家咧流落民間咧，最靚嗰間財神廟韓信咧就台灣嚟嘅，好聞名嘅。咁啊又有你炒股啊，總之你係屬於偏門財咧，就拜韓信嘅。偏財。偏財